嗱，點樣去睇一個人係人啊定係鬼啦？你就話聽阿老潘我講一句話：高人就睇真性，小人呢就玩心眼啊！善人都係獨來獨往嘅，惡人先至會拉幫結派啫嘛。話你知啦，真正嘅高手玩嘅都係樣貌，佢哋乜都夠膽同你講，呢啲唔係傻，而係用真嚟淘汰嗰啲虛情假意嘅人。玩心機邊個唔識啊？係因為佢哋更加在乎感情啊，唔想因為利益丟咗朋友，唔想因為錢冇咗親人。而且咧，越真嘅人咧，幾乎都越唔合群，因為佢哋唔中意搬弄是非，佢哋唔係話對人情世故一竅不通，而係知世故而唔世故啊，力圓滑而唔係天真啊。其實見嘅人多咗，你就會明白噶。大眼識人就係見識人性啊！但係我哋唔係話同人去競爭，而係為咗喺理解嘅基礎上建立更長久嘅交往。世界真係好複雜噶，但係總會有人選擇真誠，同簡單嘅人喺埋一齊呢，我哋都能夠更加清醒。嗱，你哋話我老潘講得啱唔啱啦？精神！